哇，好攰啊！我執屋執得好攰啊！哇同大家睇睇我執屋嘅成果啊！嗱，個廳就冇乜分別噶啦，係多咗個電視啫，多咗個電視其他都冇乜分別噶，大家都 feel 到。咁嗱，大家見到個環境啦，有冇感覺到有啲恐怖嘅氣氛啊？其實呢度咧都死過唔少人噶，唔嚇過你多多包涵啊，老母媽咪多多包涵啊！我老母都係死喺度，風水麻麻地，你抹極都有塵喺呢度不過呢度就我阿媽自然死嘅身體唔好真係幾麻煩，好在我身體好嘅，身體健康我就因為濕氣非常重又焗又多塵，對面馬路嚟嘅又冇山又冇水啦，唔係綠油油嗰啲啦，以前都唔知咩地方嚟樓下對面景廁所最多人討論我廁所大家睇睇啦，盡執㗎啦，已經執得廁所又老實講，我覺得污糟啲都冇辦法嘅。咁睇下廚房啦，我哋美男廚房廚房我真係執咗好耐執到我仆街，我都執到我仆街。嗱，大家睇睇啦，嗱廚房啦，總之睇睇啦，嗱盡執㗎啦，驚上面就冇㗎啦，我盡執㗎啦呢啲咁係爭部洗衣機，呢部洗衣機我真係想喐佢㗎啦，我想同佢開拖㗎啦咁其他我都盡人事啦冇計㗎啦咁加油啦呢度就執極都係污糟㗎啦，又有油煙又煮嘢食嘅隔離屋，我都冇煮過嘢食我啦，你入嚟我都冇煮過嘢食，我都唔知點解啲碗係污糟嘅，我從來都唔煮嘢食嘅，我唔知點解啲碗會污糟，我諗隔離屋啦，因為人哋都要煮嘢食㗎嘛大家覺得我執屋嘅成果點樣咧？盡晒力㗎啦，冇辦法啦大家多啲執屋啦，如果唔係請鐘點啦，真係好辛苦執屋執到我睇下個樣幾乸殘大家屋咧就都 OK 嘅，我就 OK 咯，因為我阿媽實保有我嘅，你其他我就唔知啦拜拜。